公主識唔識着襪？識唔識着襪？識唔識？而家又識啦，啱啱又話唔識，喺度發脾氣，頭先係咪？依家又識啦。調轉咗係咪啊？知唔知全屋瞓得最爽、瞓得最耐、瘋狂 deep sleep 係邊個？係依個，係呢一隻狗。食唔食雞雞啊？哦，咁就成啦。忙完一個朝頭早，而家又要出去接佢啦。啱啱呢，搽翻少胭脂，搽咗個唇膏，似翻個人去接佢，冇咁肉酸啊嘛，撞到人都。啱喺 supermarket 就買咗呢個檬粉啦，跟住見到有呢包即食雞胸新出嘅喎，我見有其他味，不過好似賣晒，得翻原味，試下啦。跟住仲有車厘茄同埋青瓜，可以整翻一個越南撈檬，咁就唔使成日食飯咁悶，清清地食個撈檬都舒服啊！之後仲喺伊昂買咗2大 pack 納豆，我哋好中意伊昂買納豆，因為佢啲款好齊好多，同埋好平。我哋係勁中意食納豆噶，可以一人一盒攞嚟撈飯。未加汁，唔該晒。咁你食咩啊？好啊，媽咪你影低佢。咁你食咩啊？哇，好大杯！喺日本 supermarket 買咗呢個咖啡，陣間諗住試下睇下好唔好飲。前幾日喺旺角買咗呢隻杯，好滿意，好得意啊！我覺得。媽咪嘅 outfit of the day 係加一個小朋友嘅書包，係咪？琴日喺馬莎買咗呢啲 burger 同埋呢啲包，所以今朝呢煎隻蛋就諗住整個早餐啦。但係呢，就太瘋狂啦，原來煎呢個 burger 呢係會彈到成個廚房都係油，我陣間大把嘢做。得啦，整好啦，已經整好咗呢個 homemade burger 啦。啱啱起身敷完個 mask 之後呢，我用咗Medicube 呢部機，你睇下我塊面係拎㗎，超勁！啲人慣咗係可以唔抹嘅，但係我真係唔中意咁腍。嗰啲韓妹嘅水光肌，我覺得香港咁潮濕嘅天氣應該 handle 唔到。輕攞 toner 抹一抹。通常如果晏晝冇太陽嘅話呢，我就咁搽呢個 primer 就算啦，因為佢都有 SPF 25，室內嘅話應該都 OK 都夠噶啦。同埋咧，你睇我皮膚咁黑就知我唔係好中意用防曬啦。我只係近呢1-2年生完小朋友之後，先至朝頭早努力啲用防曬，因為好似生完之後成品個顏色個膚色都唔同咗，好黃好黑咁樣，同埋好怕生雀斑，因為打斑實在太麻煩。因為超勁黑眼圈，咁咧我就用緊呢個係 AM Fairyland， 其實我覺得幾好用喎。佢入邊咧係咁樣嘅四格有唔同色啊，可以自己 tune 翻啦。同埋咧，我嗰個眼底咧係超乾嘅，佢都冇話好顯乾紋。其實咧，我真心係唔識遮黑眼圈噶，我都係求其咧撈埋一隻色搭上去，跟住好似肉眼唔係好見到個黑眼圈咧，咁就算噶啦。之後咧，我就用我呢個人生最愛粉底，唔係人生最愛 BB cushion， 呢個真係超好用。我用咗呢個 BB cushion 之後，我其他粉底全部拜拜掉走晒，呢個真係超好用。尤其是冬天用真係100分。但係你用呢個咧，你唔好 expect 佢會有任何嘅遮瑕能力，我自己覺得係冇嘅。只不過佢好似 second skin 咁，你用完之後，佢幫你 tune 翻個膚色啦，同埋睇落好似皮膚好似孖生肌咁啊，即係好似你天生呢個皮膚已經好靚咁，所以我覺得佢貴係貴得一合理嘅。之後就到胭脂，
胭脂咧我都係好 hea 咁樣啦，求其畫。我後生嘅時候咧，我都有去做嗰啲飄眉嘅。我飄過2次，第一次飄完咧好似冇飄過咁，即係冇乜顏色啦。唔知係咪俾人揾笨啊？嗰時細個。之後第二次再去整咧，第二次整個姨姨又係整到我條眉咧高低唔平衡。跟住過咗一排，我就去咗洗咗條眉，其實即係冇飄過。我記得我洗眉嗰日洗完之後，我係超開心，我覺得哇，我終於見到我自己真實嗰條眉啦，唔想再飄眉，係 no。同埋咧飄眉你好講嗰個人嘅 style 啱唔啱你嘅，即係如果你本身都唔中意平眉嘅，跟住佢咧出到嚟咧幫你整咗條韓式一字眉嘅，咁點算咧？係咪？即係佢係個 artist 嚟噶嘛？你塊面佢係當畫畫咁畫，佢一定係根據佢自己中意嘅角度出發噶喎。如果佢本身個人勁韓嘅，咁佢一定係畫條一字眉俾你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個人勁歐美嘅，你一定係中意啲眉峰好高啊，好突啊，佢可能就做唔到俾你，出到嚟個效果你又未必中意，之後又要使錢，又要痛住咁去洗眉。唔係，其實洗眉唔係好痛嘅，不過會紅一笪紅幾日咯。啊，我哋要畫眼線啦，用我呢支超中意，又係近排呢一年先至用嘅人生最愛啊 Can Make 嘅眼線筆，好好用喎，佢唔會點甩喎。我嗰隻眼咧係超級大油眼嚟㗎，但係佢都冇乜點甩色。唔知我隻腳係咩？緊要唔緊要？但係呢支眼線筆咧，擰咗出嚟擰唔翻入去，我唔係好明點解你要咁？點解你要設計成咁啊？你想逼死邊個啊？擰唔翻入去，之後仲呢個超好用嘅睫毛夾翻啲眼睫毛，但係咧我啱啱夾咗2下噶啦，已經發現唔知係咪太潮濕，夾極都夾唔起。搽完呢支 Atusis 嘅 mascara 之後咧，其實佢係 mascara base 嚟嘅，佢唔係真心 mascara 嚟嘅，但係我覺得已經好自然啊，畫出嚟個妝仲好睇過 mascara。之後再加呢個眼睫毛夾。正啊，完美對抗香港極度潮濕天氣。呢度有整，呢度冇整，睇唔睇？到底睇唔睇到個分別？呢度有，呢度冇，係有分別噶。繼續整埋另一邊先。我諗我要揾一個好啲嘅方法，點樣可以化妝，又可以拍到片。之後我就用呢個新買嘅 NB Highlighter， 佢叫 Luminizing Powder， 好好用啊，好靚啊！我第一次咧喺嗰度試上手咧，哇 ，amazing， 睇唔睇到？好靚啊 ！Oh my god！ 因為咧我唔係好中意用啲膏狀嘅嘢 highlighter， 覺得好似好快甩啊，同埋咧。香港好潮濕搞唔掂，就算啱啱用嘅胭脂膏咧，我用完咧，我都會再喺上邊一浸胭脂，咁令到佢咧可以 hold 到耐少少。我發現咧做咗人阿媽之後咧，哇！尤其是頭1年，我真係機斷食啊！我 mask 又唔敷啦，嘢又唔搽啦，妝又唔化啦，即係見到自己嘅樣都驚。人生唔單止係要湊小朋友或者相夫教子，你嘅開心都緊要噶，一定要噶。可能唔好話買好多化妝品啦，你去買支有色潤唇膏啊，都好開心。買啲靚嘅潤唇膏都已經好開心。調節自己嘅心態，令到自己好上進。我覺得化翻個妝似翻個人，你個連個心態都唔同咗，真係好緊要。啱啱我哋換完衫出門口啦，而家去接爹哋收工，跟住之後去 Home Square 睇少少嘢，然之後去沙田，應該去新城市嗰度食飯咯，係咪啊？想食咩㗎嘛？兒童餐係兒童餐，你次次問親佢想食咩，佢都答你兒童餐。但我今晚有啲想食越南嘢喎，我哋睇下去到嗰度有咩食好冇？兒童餐想食蝦蝦兒童餐，好難揾㗎喎，我哋睇下點啦，好冇？好啦，揾下先啦，OK。